我好似成為咗我細個羨慕嘅人。話說我細個嗰陣好羨慕可以出 trip 嘅人，因為可以免費去玩啦。咁喺21歲，我有咗第一次出 trip 嘅機會。我對鞋濕咗。OK， 而家到咗機場啦，多謝個天，好彩停咗雨。跟住而家去 check in 先，因為我個篋要寄倉，所以我哋提早咗少少到啦。請不要離開，行李正在安檢，請不要離開，請等待打印機。2 hours later， 到咗，跟住而家去攞行李。攞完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收到老闆嘅訊息，就係要即刻打台車，跟住即刻趕去做嘢啦。連埋行李一齊都要拎過去，因為冇時間 check in。我想講，我哋打咗台勁癲嘅車咯，一上車就開始玩加價，未計高速費，1個鐘車程竟收我哋5嚿水。好幸運，我哋趕上午餐啦！午餐係食 pizza 啦。咁跟住仲有好好玩嘅呢，就係今次嚟咗2個外國嘅工程師啦。咁跟住食之前係個個人喺度圍住，跟住用英文去自我介紹俾外國人識。跟住食完飯之後呢，係完全冇得休息咯，即刻開始工作。工作到大概6點半左右，終於可以收工。咁跟住就攞住我哋嘅行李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OK, room tour, action。帶埋被套嚟。哇！呢度好啊，我中意呢度，我中意呢個窗台。好靚啊！而家7點幾啊。因為等陣就出去食飯啦，咁而家趁有少少時間做一陣功課先，因為呢份功課過2日要交啦。如果而家唔做嘅話，應該就冇得交噶啦。跟住我估唔到嘅呢，就係呢邊會有咁多蚊啦，而且仲係好大隻，所以要裝返個驅蚊嘅嘢先啦。帶你哋睇下個夜景啦。沖完涼啦，跟住就要自己洗衫啦。咁好似係返到去集訓嗰陣時嘅生活咁樣，瞓喺我隔離嘅人，亦都係有當時集訓嘅同我一齊瞓嘅人啦。跟住差唔多所有嘢搞到七七八八啦，就開始再做下功課啦。咁今次我都又好幸運地有呢個機會嚟體驗出 trip。但係我覺得並冇我想象中咁爽咯，咁可能都係我心態問題啦。就一開始我係真係帶住嚟玩嘅心態去，直到落機我都係覺得我係嚟旅遊嘅，跟住
直接到喺機場一部車打過去工作嘅地方啦，我先開始意識到，哦，我嚟做嘢㗎，我真係唔係嚟旅遊㗎。咁就迅速地進入狀態啦。OK，咁 Day 1就到呢度啦，打板 Day 2見，拜拜。